咁你好啦，咁我就係 Risto 啦，咁我就係 UCCKE 嘅 Elijah 啦。咁樣咧，今年咧就好榮幸請到Carrie 啊，我叫 Carrie 嚇，我嘅職業咧係呢一個 technology 嘅，我哋叫做behavior analytics，係一個大數據方面嘅。呢間訪問嘅過程咧，我會解釋多啲。咁我就首先想問下啦，你係幾時開始接觸呢個工作嘅？呢個咧我哋叫做 big data 嘅 technology 咧，其實 big data 呢樣嘢咧喺20年前已經開始好 common 嘅。咁我正式咧係開始去將 behavior 嘅 research 咧同 big data 結合咧，大概係10年前嘅事啦。咁但係做呢個 behavior 嘅 research 咧已經做咗10幾年，而家數翻嚟可能20年啦，已經超過咁樣。哦，咁有乜嘢係你覺得係令到你對呢份工作就更加熱誠啊，就想從事，更加想咁樣從事落去咧？我覺得咧，對同學仔嚟講咧，一個工作咧，其實如果最理想嘅情況咧，就可以變為一個事業嘅。一個事業咧，就係有幾方面咧，我覺得必須要吻合啦，或者好希望大家能夠揾到。第一樣咧就係你自己嘅 skills，即係你喺邊方面咧係好出色嘅。譬如簡單啲喺呢個年紀咧，你可能理解到底我語言能力係咪特別好咧？數學啊、化學啊、physics 啊、體育啊，係邊方面咧你自己特別熱愛嘅、特別出色嘅？呢個咧同我自己嘅 skills 有關嘅能力。第二方面咧，同我嘅興趣，因為頭先講啲能力，我哋放喺邊度先特別有興趣咧？譬如講舉例啊，你對體育好有興趣嘅，未必你個人 physically 要好 strong，一定要係好叻運動員嘅。可能你係好中意去幫人哋治理佢嘅受傷，係嘛？譬如我受傷咧，我想有冇機會咧，我做個物理治療師咧，用 physio 呢個角度咧，係幫一啲運動員成日參與運動啊。咁所以咧 skills 再加埋自己嘅興趣咧，如果能夠揾到一個工作咧，又用到佢嘅 skills，利用咗你哋嘅 skills 啦，又將你嘅興趣咧放埋落去咧，呢個咧就係會一個好理想嘅一個工作嘅開始啊咁啊。哦，係嘅。咁我想問咧，你成為一個消費行為大數據嘅分析師啊，咁你覺得喺呢個工作場面嗰度咧，你遇到啲乜嘢事你係覺得最困難嘅咧？或者咁講咧，最困難咧用翻頭先我講嗰個情況啦。困難都唔係我哋最擔心嘅，就係我哋可唔可以將我自己好中意研究嘅就係 consumer behaviour 消費嘅行為。咁消費行為咧，呢個我研究咗好多年，就係我哋發覺咧，即係女性嘅消費嘅行為咧，好表面我哋睇咧，好 irrational 嘅，即係好非理性。我哋成日聽到咧話佢有冇呢一個購物狂啊？點解佢唔使諗啊？使咁多錢啊？咁我哋喺過去做生意或者喺 business 嘅層面咧，經常你冇辦法唔離開呢一個女性，因為女性係主導咗成個消費市場。咁我哋好想理解佢啲所謂表面我哋覺得 irrational，即係非理性嘅行為，其實係咪真係非理性咧？咁有冇一啲我哋叫做consumer behaviour 或者 consumer psychology 咧，即係行為消費嘅心理？消費嘅模式啊，消費唔係好多研究咧，過往咧呢幾十年咧，應該由1960年代開始咧，就好多呢啲研究嘅，特別喺美國喺西方。但係呢啲研究出咗嚟之後，幫到我哋解決部分問題。咁但係咧，而家我哋成個社會消費咧好複雜。以往咧，你去買嘢咧，即係唔係你呢個年代啦？我阿媽，我哋細個年代咧，你去鋪頭就得㗎啦。你去個 store 就得㗎，即係 physical 嘅一個實體嘅店就買到嘢㗎啦。咁當其時我哋研究咧，就係人喺實體店嗰個消費嘅方式、消費嘅模式。但係自從又有 internet 啊，又有 e-commerce 啊，而家又有 app 啊，又有 social media 啊，跟住咧呢啲所謂嘅線上咧又加埋線下啊，即係好多 combination， 好多選擇。咁嗰個行為咧，我哋表面覺得好似越嚟越複雜，越嚟越難估計啲女性嘅消費嘅有冇一個特定嘅方式㗎咧咁樣。咁我哋就開始研究咗好多年，直至到咧大概10年前咧，即係15年前頭先講咧，有 big data 呢個出現之後，我哋咧就係將 data 結合埋我哋嘅 consumer behaviour research。咩意思咧？就係唔好淨係坐喺度諗，淨係估計或者一個好細嘅 sample 嚟去猜測啲女性會係點樣。實質喺佢個數據裏邊揾翻出嚟。呢個數據唔係少嘅數據喎，
big data。big data 有幾 big 咧？就係 as much as you can。咁譬如喺香港啦，舉例用香港先。香港女性咧差唔多400萬以上啦，每個人都消費一日，每日都有啲消費㗎，係咪？一年咧消費幾多次咧？起碼300次以上啦。每一次嘅消費咧都有好多細嘅數據可以收集㗎。咁一個人咧都300個，1萬個幾多？300萬啦，係咪啊？香港幾多人啊？700萬咯。咁咪過億啦，過億嘅數據。喺咁多個數據裏邊，我哋唔好淨係諗佢哋點樣，喺咁多數據裏邊揾佢哋嘅 pattern。咁我都聽明唔明先嘛？真係明㗎嘛？我明。你真係明㗎嘛？我哋揾佢嘅 pattern，即係唔係我哋估啦？喺佢面前，我哋數晒佢哋嗰啲行為出嚟，咁喺嗰度咧發現啲 common pattern 出嚟，即係我哋揾個模式出嚟，就係咁啦。所以好過癮嘅。跟住你問，我再答。好啊，咁我都聽到你又好似有好多工作經驗啦。咁想問咧，就係你有冇話有咩計劃咧？就係想去搞嗰啲工作坊啊，或者就想講一啲分享會咁樣咧？有啊，我好想咧，其實好想出書㗎。因為咧，自從我哋懂得用 big data 用數據結合我哋嘅 research 咧，我哋發現好多以前嘅 textbook 以前書本嗰啲 outdated 到不得了，唔啱用啦，唔啱使。有幾個原因唔啱使啦。第一，成個社會個生活方式變咗啦。第二咧，佢哋當其時嘅 assumption 啊，或者佢哋嗰啲concept 啊，諸如此類諗嘅嘢咧，又 outdate 咗咯。明唔明知嘛？好多嘢咧未跟上到個社會嘅進步啊。咁既然我哋咁幸運咧，將 consumer behaviour research 結合埋 big data，發掘咗咁多嘅 pattern， 同埋咧有冇聽過 algorithm 呢樣嘢咧 ？algorithm 咧就係個 pattern 點樣出嚟嘅咧，或者啲 pattern 點樣令到我哋有知道更加精準嘅一啲結果計算到出嚟咧？呢成個過程我哋叫 algorithm， 我哋就 design 咗呢個 algorithm 出嚟，咁可以咧用喺好多地方，用一啲新嘅方式，用啲新嘅渠道學啲新嘅嘢。哦，係嘅，咁我都聽講咧，你啱啱就講有好多，就聽講你又講有好多 big data， 即係咧有好多嘢要分析啦。咁我諗咧就知道啦，咁就可能咧有咁多嘅人啦，咁又有咁多嘅資訊啦，咁咧要了解即係佢哋未來消費者嘅諗法啊，或者市場嘅反應，咁我諗呢啲嘢都應該好忙嘅，又要分析啦，同埋個市場啦，即係香港嘅經濟咧有好多因素啦，咁就可能會隨時好唔穩定啊咁樣咯。咁面對住咁多嘅資訊咧，咁你有冇話係有咩方法咧去作出個分析咧？即係話有咁多嘢要對住喎，咁我點知咧？呢個問得好好啊！呢個咧就係一個 conventional 嘅問題嚟嘅。咩 conventional 問題？舊嗰套人係咁諗嘅。一個女人嘅消費咧，可能會因為收入啊，因為呢個環境啊，因為乜90幾樣嘢咧，哇，好複雜，複雜到始終都唔明，始終都計唔到。其實唔係咁樣嘅。我哋嗰個 algorithm， 我哋發現嘅咧，可能幾千年嘅文化裏邊，女人有冇因為打仗使少啲錢嘅？冇。有冇因為唔打仗又使少啲錢嘅？冇。女性嘅消費或者人嘅消費咧係永遠都存在嘅。打仗可能使多啲，可能使少啲 ，you never know。咁我哋諗嘅咧最好咧就係用實際 data 嚟去計算去揾到個答案。可能打仗使多啲錢，知點解？喺個 behaviour pattern 裏邊，即係個人嘅行為裏邊咧，有好大部分人咧，佢驚佢唔開心。佢怕咧嘅解決方法係咩？知唔知啊？使多啲錢。係啦，冇錯，使多錢。有啲人咧就調翻轉啦，好開心、好快樂，佢又點啊？都會使多錢。exactly 就使多錢，只不過咧，我哋要揾佢唔開心嘅情況，佢會買啲咩嘢？佢開心嘅情況會買啲咩嘢？即係佢開心使錢嗰種方式，同佢唔開心使錢嗰種方式係點樣嘅啫？佢始終都要使㗎。所以可能傳統嗰套咧，哎呀經濟唔好啊咩咧，佢使少少 ，no，冇使少咗。
一使咁多。只不過咧，佢開心嘅時間，你唔好用唔開心嘅方式叫佢使錢；佢唔開心嘅時間，你唔好用開心嘅方式令佢使錢。咁就 OK 㗎，聽唔聽明？所以 anytime 呢個社會咧都好多經濟喺度發展緊嘅，聽唔聽明？都好聽。希望你聽得明啦。你啲商家都係嘅，啊經濟唔好啊，又死一波公司啊，咁第二啲公司點啊？冚冚聲咪出現咯。咦？就係咁啦。好，繼續問。咁咧就有冇話咩咧？你係平時有冇話用咩啲特定嘅方式啊，即係去分析佢哋嘅行為咧？即係有冇話係用一啲經濟學上面嘅方式啊，或者可能咧有咩數學特定嘅公式嗰啲框架，即係你要跟住嗰個 data，跟住又要計下啲數啊、剩啊嗰啲，跟住去反映啲咁樣嘅嘢，即係好似有啲同埋即係經濟學啊，同經濟分析家、經濟學家其實有冇話有咩分別咁樣咧？即係呢個行業。其實咧如果我哋個 model 咧，或者我哋嗰個algorithm 要越精準，其實所有都要學，所有都要識。只不過咧，我哋識佔幾多部分用喺我哋成個 data 嘅 collection 啦，喺個 data 點樣去再去分類啦，點樣將 data regroup 啦，點樣去做 research 啦，即係成個 process 裏邊咧係其實要吸收好多知識。只不過個知識嘅優先次序同埋點樣用同埋各種知識之間點樣合併埋，能夠令幫到我哋去解決一啲問題，或者幫到我哋去揾一啲答案。咁所以博係好重要嘅，不停咁學習好重要。仲有就係唔係識咗先識做嘅，你識嘅係有限㗎嘛。但係喺識咗之後，不停咁去挖掘，不停咁去嘗試，就會有新嘢出嚟。啲新嘢咧都係學習嘅一部分。所以個社會進步，以前冇 big data 㗎嘛，以前冇 algorithm 呢樣嘢㗎嘛。咁以前有 consumer behaviour， 後尾加埋 big data。有 big data 嘅時間咧，當其時都未有 algorithm 呢樣嘢嘅，加埋 algorithm。而家再加埋咩 AI 嘅應用，所以我哋不停咁加，咁所以我哋能夠解決嘅問題就可以越嚟越多，越嚟越精準。不過又會有新嘅問題出現啦。繼續。咁咧有冇話咧，即係始終都係要分析個經濟啦。咁有時候可能會，即係可能有時候咧就有啲你預計唔到嘅事會發生啦。即係譬如好似話又嚟多次金融海嘯啊，又會再嚟一次嗰啲經濟癱瘓，或者可能經濟增長嗰啲咧。咁有冇話你嘅工作咧個性質可能咧好唔穩定嘅？即係有啲似消防員咁樣，即係你唔知你要幾時做嘢咁樣，忽然間有咩突發嘅事情咧，即係跟住你又要即刻做出嚟去分析啦。係咯，有冇話會？OK，有嘅嗱。頭先你講嗰啲咩唔同，譬如金融海嘯啊，突然間經濟衰退啊，或者經濟突然間好蓬勃啊，股票升到哇七彩啊咁樣，呢啲係我哋叫做外部嘅因素，係會影響嗰個 consumer behaviour 嘅。即係呢啲咁嘅環境之下咧，嗰啲人嘅消費有啲咩會變化咧？咁呢啲都可以 project 嘅。不過我哋發覺嗰啲唔係咁重要。最重要咧，就係你點樣令到個消費者覺得我花呢個錢解決咗我而家個問題。嗱，頭先我哋咪講咗咯，消費係永遠都唔會停。經濟唔好嘅時間，佢都想使啲錢令你先開心。即係令到人冇咁唔開心，可以擺脱佢唔開心，令到佢唔好咁 depressed， 佢使都好勁㗎。嗰個 pattern 就係、是。佢唔開心嘅時間，你要令到佢唔開心，有希望咁佢使咯。哇！經濟好到不得了嘅時間，佢點樣令到使多啲錢咧？開心啲，會使多啲。更加開心，同人哋比，哇！佢用100蚊買到呢個，我用120蚊買到更加靚呢個，因為對佢嚟講錢唔係問題啊嘛。佢最充滿希望，所以我哋叫做如果簡單啲講就係佢購買嗰個意欲啊，嗰個推動力唔同啫，但係佢一定要買。所以我哋 consumer behaviour 加 big data analytics 係咩意思咧？喺乜嘢情況之下，你用乜嘢刺激佢或者幫佢，用使錢幫佢滿足佢好想要嘅心理上嘅滿足咯。哦。明解冇？就係咁簡單嘅啫。
所以唔使擔心嘅，千祈唔好擔心啊！哎呀，啲經濟好啊，經濟唔好啊，我就冇嘢做啦，我減人工，傻嘅，做啱嘢咧就對你冇影響。咁你覺得有冇啲乜嘢 advice 可以俾到平時嗰啲消費者，或者可能其他消費者咁樣嗰啲，或者可能 business firm 嗰啲，有冇啲乜嘢資料你覺得可以俾佢咧？哇！好大喎呢個問題啊，不過唔緊要，我照答啦。或者咁講啦，我哋係咪時間嘅問題啊？唔係啊，OK。或者咁講咧，社會進步咧比我哋想象中快，想象中快。第一，第二咧我哋人嘅反應咧比我哋想象中慢。我再強調，社會嘅變化比我哋想象中快，我哋自己嘅反應咧比我哋想象中係要慢，即係我哋成日都唔夠快。所以好容易俾人淘汰。咁科技嘅應用咧係快到頭先我講嗰啲，可能大家都冇聽過，但係已經用緊㗎啦。我哋都唔知原來用緊。所以咧就我覺得你哋嘅 project 好有意思咯。放開懷抱，好多我哋唔知嘅嘢，我哋唔識嘅嘢，多啲去挖掘，多啲去理解，咁就 OK 啦。哦，咁作為一個，咁你覺得有冇啲乜嘢措施咧，就可以即係保障去保障嗰啲消費者嗰啲權利啊，或者即係 business 嗰啲嘅權利咧？咁咧可能大家咧一講 big data，講呢一個consumer behaviour 咧，好容易聯想到個私隱係咪？私隱係咪？嗱，我好直講下呢度，你哋可以錄可以唔錄，可以播可以唔播。呃你嘅，佢哋話俾你聽要保障私隱。咩呃你咧？好多係擴大咗佢嗰個危險性。譬如你嘅電話號碼啦，你叫咩名啦，你去邊度食嘢啦，你唔想話俾人聽係咪？又唔好話俾人聽啊！咁但係你上去 Facebook 睇晒啦，你上去 Instagram 睇晒啦，佢食咩嘢，幾點食咩嘢，同邊個食睇晒啦。咁你有冇私隱？好似唔係。根本唔係個關係嚟㗎嘛，但係有啲人會利用話私隱啊，唔好再用我呢個啦咁樣。所以好多時咧，我哋會被誤導啊。嗱，喺科技咧，或者而家呢段時間呢個社會啲信息好亂嘅。有啲地方、有啲國家、有啲公司咧，就係被呢啲嘢所害。點解我成日話我哋嘅反應比實際你想象中慢咧？就係佢以為呢啲係佢要擔心嘅嘢，其實唔係。就好似 big data 呢樣嘢啦，好多國家咧第一樣嘅 big data 就係 privacy， 唔俾得你㗎，唔可以用㗎。我哋成日講嘅 big data 咧，唔係收集一個人嘅私隱，而係收集咧一群人嘅 behaviour 嘅數據。而呢個數據咧，唔係針對任何一個人，而喺個社會裏邊咧揾到咁多人嘅情況之下，有冇一啲信息咧，我哋幫到我哋大家成個社會可以進步啲、快啲做啲決策咧咁咯，就係咁樣嘅。有啲人上街示威啊，你整我啊，啲咩影到我車牌號碼咁，唔係呢啲嘢嚟嘅。OK，咁當然有啲人會用呢個啦，但係大部分都唔係。好啊，咁我想問咧，就係你點樣開始去進入呢個行業咧？純粹，我覺得咧呢個可能年輕人咧，我哋講緊今次嘅對象都係啲青少年啦，或者係讀緊書將來有機會大學畢業嗰啲，保持我哋對事物嘅好奇心，同埋追尋更加多嘅方法去解決一啲現有嘅問題。咁當其時我就話未有 big data 嘅時間，我哋成日都研究心理學啦、消費行為啦咁樣咯。點樣去解決？我哋見到好似好多女性只係消費一開始咁樣，哇！點解咁無厘頭咁樣嘅？就係 study 好多 research 咯。後尾咧就有大 big data 嘅出現，我哋發覺 big data 咧可以幫我哋解答到我哋已經知道但係揾唔到答案嘅一啲空白咯。再有一個階段咧，點解咁投入咧？就係啲數據人嘅真實行為話俾我聽，我冇諗過原來係咁嘅，就發掘到好多新鮮嘅答案、新鮮嘅事物咁咯。呢啲就好似上癮咁咯，聽到你冇再話深啲咧，哇！有好多驚喜啊，深啲有好多驚喜啊！唔該晒，你今日就抽出你寶貴嘅時間啦，就過嚟去接受我哋嘅採訪啦，同埋都唔該晒
JACP 就有呢個 program 啦，去俾我哋去更加清楚你嘅從業同埋其他人嘅從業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希望啦，接受咗你嘅訪問啦，就可以令到我哋更加順利去製造我哋呢個遊戲咯。好啊，好啊，多謝你哋啊！好，唔該晒。係，多謝。